大家好，又係我小格，歡迎翻到嚟我哋呢一個 PTCG 系列。咁啊，今日同大家嚟去開嘅咧就係一個日版嘅對戰拍檔。咁啊，呢一版嘅其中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哋會有一啲寶可夢裏邊係印有一個訓練家嘅圖案。咁今次訓練家包括係奇樹啦、N 啦、學普啦，同埋莉莉艾嘅。咁而我最想開到嘅嗰張咧，就一定係莉莉艾嘅 SAR 全圖啦。咁啊，我哋就事不宜遲，即刻嚟去睇睇開到啲乜嘢啦。好，咁啊，打開咗之後，我哋睇睇先啦。咁啊，一盒總共有30包，係啦。攞晒出嚟，呢個盒唔要啦。咁啊，我哋以我哋嘅目標為優先啊，係啦，我哋呢個奇樹嘅電動蛙同埋呢個莉莉艾嘅皮皮為優先，咁啊，我哋開住5包先嚟，係啊，開住5包先，1、2、3、4、5，呢度5包先，係啦，咁啊，我隨機揀啦，係啦，咦，咁啊，日版我平時比較少開，係啦。第一包，喂，第一包就銀邊咯。哦，學普嘅嗰隻呢隻叫咩啊？死啦！日版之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但係學普嘅，係啦。咁啊，擺埋邊，跟住嚟，我哋試運氣先啊。試一試運氣先。喂，跌咗呢張，乜嚟嘅 ？OK， 冇事。喂，我好似睇到啦，我已經睇到係咩嚟啦？但係第一張 AR， 第一張 AR， 我哋呢個應該係第3代嗰隻鯨魚，係啦，第一張咁啊。第一張擺埋一邊，我哋轉頭入呢個，我哋轉頭攞呢個卡袋去入，係啦。第二包，哎呀，有啲粗魯，有啲粗魯，有冇？冇，呢包冇。有呢個。好嘅，跟住頭先應該係 N 嘅，我都冇睇到。莉莉艾嘅第一張，OK 喎。最後一包試開嘅運氣唔錯啊！試開嘅開你水，大家唔好學我咁樣用夾剪開，好危險。喂！ OK 喎，好似有堅嘢喎，好似呢包有堅嘢喎，好似定係普通銀邊嚟嘅咋？我睇睇先 ，SAR 啊，定係 AR 啊，定係乜嘢？SR 咁快上？喂，咁快上好大鑊喎！睇中間有冇嗰啲咩其他角色嘅先？冇喎。SAR 咩屬性？唔會係莉莉艾啩？唔會係莉莉艾嘅，唔會咁快係莉莉艾嘅皮皮嘅。我哋抽咗後面嗰張出嚟先，後面嗰張係巴大碟。咩咧？啊！真係啊！咁快上！
莉莉艾嘅皮皮嘅 SR 啊！呢隻係咪保底嚟㗎？啊！咁快上？唔會啩？咁快？啊！我哋轉頭入袋啊！啊 ！OK， 咁啊，我哋咁我哋而家開始10包咁嚟啦。好似有，又好似冇。啊，有。呢個邊，等我攞咗幾張先。呢個邊，誒，你哋係，我睇下有冇人名先。應該係奇樹，我估應該係奇樹。我估應該係，因為點屬性。奇樹，係，奇樹。呢張普通嘅呢張，奇樹嘅電鍍啊。中好，我哋目標完成，我哋可以今日嚟到呢度先，我哋下集再見，係咪？好，咁啊開晒啦，咁啊同大家睇睇我哋開到啲咩卡先啊。咁啊首先係 C 到 R 嘅卡，咁啊呢度包括咗係精靈卡啦、人物卡啦、道具卡啦，咁嗰類型咁嘅卡嘅，係啦，咁啊佔大多數啊，係啦，咁啊冇咩好睇嘅，咁我哋就嚟下一個係有人物圖像嘅卡，係啦，咁啊我哋逐個嚟睇啦。咁啊先睇咗 N 先啦， N 係最多嘅，係啦， N 係最多嘅。咁啊呢張啦，萊希拉姆呢張非常之型啦。咁佢嗰張 AR 其實我都想收，但係可惜今次抽唔到，係啦，啊比較可惜。
咁啊放埋一邊，跟住嚟睇學譜嘅。咁啊卡比獸，我睇咗佢嗰個繁中版嘅簡介，咁啊呢張卡比獸算係幾勁下嘅，係啦。咁啊，大家如果要收嘅可以試下收呢隻，係如果要玩對戰嘅話，跟住奇樹係冇咩特別啦，跟住莉莉埃，都係重複嘅，係啦。咁啊，跟住我哋再嚟睇就係 A 咬啊、咬咬啊、S 咬啊嗰類咁嘅卡啦，係啦。咁啊，同大家分翻嚟，係啦。咁啊，亦攞出我哋嘅一個喺上一條影片講過嘅一個卡套，係同大家嚟去做一個信息一埋套。咁我先睇咗呢個咬咬先啦，係啦。咁啊，第一張係象毛豬，係非常之靚啊，係啊，星星閃嚟嘅。咁啊，再嚟就係兩張有角色一個圖案嘅人物卡啦，係啦。咁啊，蒼響同埋電導蛙。咁啊，我哋可以講講呢一隻電導蛙。咁啊，電導蛙 HP 280，咁啊一個電力性能量，咁啊需要一隻寶可夢嚟去進化先可以用到嘅。咁啊有招特技啦，跟住有一招式230點傷害，咁啊3個電屬性能量，咁啊1個無屬性或者任意屬性，咁啊抗弱點係格鬥，咁啊2個撤退點，係啦，非常之靚嘅一個卡啊，係啦。咁啊仲有一張就係一個波爾海尼恩，係啦。咁啊跟住再嚟睇睇咬A 咬，係啦 A 咬。咁啊第一張係呢個，我記得係鯨魚王，好似係叫做係鯨魚王，非常之靚啊，有一個衝出水面嘅感覺。咁啊跟住係大美納，係啦，非常之可愛嘅一張。呢張係我嗰陣時睇簡介都想收嘅其中一張嚟嘅。真實風格啦，而且好可愛啦。咁啊呢張收到係非常之靚嘅。咁啊另一張急凍鳥，咁啊呢張就一張卡套先，我哋有啲驚。急凍鳥 HP 110，咁啊水屬性，咁啊兩招招式，咁啊一招係任意屬性，咁啊應該係附有俾後備區嘅精靈有水屬性能量，跟住一招係2個水屬性，一個任意屬性或無屬性，110點傷害，咁啊弱點電抗性係格鬥，咁啊一個撤退能量，咁啊非常之靚啊！咁啊跟住再嚟就係我哋今次呢一彈嘅重頭戲莉莉埃啦。咁啊呢張莉莉埃係非常之靚啊！HP 190，咁啊一個超能力屬性，咁啊一個特性啦，一個需要超能力加任意屬性嘅20點傷害，咁啊弱點降，一個撤退能量。咁啊呢一張係俾我一種好夢幻嘅感覺，係啊，你可以見後面有一個大個嘅莉莉埃喺度啦，咁啊一個皮皮喺度啦，咁啊成張嘅感覺係非常之靚嘅，係啦，非常之夢幻嘅一個感覺，係啦。咁啊，今集我哋就嚟到呢度先。咁啊，如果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嘅話，就記得訂閱翻我小格呢個頻道，並且記得撳 long long。咁啊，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就可以 follow。有咩問題嘅話，就可以下面留言區發問。冇嘅話咧，就記得 follow 翻我 IG， 我 IG 喺右上角。咁我哋就下集再見，拜拜。